我覺得佢嘅 pasta 咧係好食過佢個咖啡嘅。치즈 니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Yumiko 啊。咁話說咧，我已經嚟咗韓國差唔多3年啦。咁周不時咧都會收到朋友或者觀眾 DM 問我啊，佢要嚟韓國 stay 1個月啊，韓國嘅物價水平係點啊？韓國嘅生活費貴唔貴啊？要嚟韓國留學啊，到底要準備幾多錢先得呢？咁所以今日咧我就準備記錄我1日嘅消費，俾大家可以了解下韓國2025年最新嘅物價水平。咁今日咧就會約咗朋友喺延南洞嗰邊啦。咁全日咧就會可能喺延南洞或者弘大嗰邊玩嘅。Let's go！咁韓國而家地鐵1程車費咧係1400won啦，跟住之後6月咧就會加價，加到去1550 won，所以咧就建議大家買氣候卡去用啦。氣候卡即係等於喺日本嗰啲 one day pass 啊，或者 3 day pass 咁樣啦。呢張卡係喺便利店啦，或者嗰啲地鐵站嘅客戶服務中心係可以買到嘅。買完之後咧就可以去增值，揀翻你想要嘅時間 package 咁樣就得啦。除咗地鐵之外咧，巴士都可以用嘅，但係某啲線咧就暫時仲未開通可以用呢一張氣候卡。咁我咧就買咗呢一個氣候卡嘅月票，佢有30日可以揀嘅。咁再加埋我係有呢個青年優惠啦，咁所以我1個月咧就係55000 won 咁樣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延南洞一間比較出名嘅 cafe 啦，呢度最出名咧就係呢杯 cream 嘅 latte， 跟住就再叫咗個 pasta 同埋一個 toast。呢間 cafe 已經係我第2次嚟啦，特別我係為咗呢個 pasta 而再嚟嘅。我覺得佢嘅 pasta 咧係好食過佢個咖啡嘅，好好奇我啲 friend 會唔會覺得好食？哦，睇到每次推介啲 friend 去 cafe 咧都好緊張，即係驚佢哋會覺得唔好食啦。但係好好彩，佢哋覺得好食。呢度佢仲可以影相啦，影完之後咧 AirDrop 去手機咁樣，效果唔錯。OK， 我哋嚟到一個一定會有人使錢嘅地方，New。最後喺 New 買咗一對耳環，人超多咯。即係如果你唔係帶住目的去行嘅話咧，你入到去因為人太多，你係會冇心機行噶咯。但係好彩最後都買到我想要嘅耳環嘅。有啲口渴，所以而家嚟便利店諗住買支水飲。我哋隨意入咗一個 pop-up store 啦，然之後而家入嚟就玩遊戲啦，吸引仔，然之後應該最尾就可以有嘢可以攞咁樣。做完一系列嘅任務，攞咗3個維他命，我哋不知不覺就行到差唔多5點幾啦，跟住有啲肚餓，所以而家咧就入咗嚟一間連鎖嘅湯飯店度食。啱啱點餐嘅時候就發覺部機係可以分開俾錢咁樣咯，即係例如你有4個人啦，跟住然之後你就撳除翻4咁樣啦，然後你就每個人自己再俾錢咁樣咯，咁就唔使話一個人俾完之後，其他人之後再俾翻佢咁麻煩咁樣咯，勁方便咯而家呢部機。난 이런 문화 너무 충격적이야. 나도 안 돼. 안 돼. 괜찮은데? 왜? 하니까. 근데 모르는 사람 앞에서 이렇게 다 벗어나고. 모르는 사람이니까 괜찮아. 친구라면 좀 부끄러워. 진짜? 오히려 지진. 지진? 언젠가 꼭 오겠지. 대비하는 그런 방안까지 나왔대. 인터넷으로 막 하고 있는 그 인보론 諗住買啲即溶咖啡，咁啱見到呢度有好多款，屋企附近有伊麥冇。而家新村呢間義馬係可以自己入現金，跟住然之後佢就會找翻錢俾你咯，好似日本咁樣，勁先進。行到攰，跟住而家我哋又入去一間 cafe 度坐低買杯嘢飲，但係因為佢就嚟收鋪啦，咁所以我哋可能最多只可以坐個半個鐘咁樣。OK， 琴日翻到嚟太攰啦，跟住就瞓着咗。而家咧就嚟總結翻琴日一日嘅使費啦。車費方面咧，因為我用咗氣候卡嘅月費啦，咁所以咧就將佢除翻開30日，就係1833 won 1日，跟住之後
之後去咗 brunch 係19,033 won，然後去咗便利店買水1100 won，跟住就去咗 New New 買咗耳環3000 won，然後 dinner 就係12,250 won，跟住咧就去咗 Ema 買即溶咖啡，總共係19,980 won。臨翻嚟之前咧就去多次 cafe 啦，嗰度就用咗3900 won，咁加埋全日嘅使費咧就係61,096 won，兌翻港紙咧就係340蚊。咁希望今次呢條片咧就可以幫到大家了解韓國嘅物價啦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，仲有 follow 埋我 IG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